30歲，我未做互聯網之前，我已經係滿頭白髮嘅人嚟。我遺傳咗我老豆嘅2個特質，一個就貧窮，二個就白髮。好羨慕你哋仲有頭髮，而且仲係黑蚊蚊嘅頭髮。哦，呢隻平時我梳狗毛嗰隻都冇咁靚咧。哦媽呀，成個發哥咁嘅款喎，真係。佢呢個係無胺低減嘅配方嚇，有人會質疑啊，會唔會傷髮啊？同大家普及一個知識啦，含胺嘅呢，佢會傷害你毛囊髮片，就會顯得你哋嘅嗰個頭髮呢就會比較粗糙啊。個 pH 值大於10%嘅呢，基本上都係會有傷髮。但係我哋呢個韓絲果染精華呢，佢係毛囊片完整度，佢 pH 值係低於10，係只有9嘅啫，所以佢唔會傷害你嘅頭髮。呢個叫無胺低減配方，又冇臭味啦，冇異味啦。染完之後咁傾下偈，半個鐘就可以沖佢 OK 啦嚇。見到未？黑質嗰度，黑質到啦嘛，連粒嗰度啊。上色到位啦。一包我就染到呢個髮量啦。一盒裏邊有8包，69.9，然後送呢把梳。以後唔好再話我有白頭髮啦，成個人年輕咗成10歲都有。